今日一齊去珀麗灣，地鐵青衣站 C 卡口落車，去揾330。今次挪亞方舟落行咗個大運添。點解會生？你話俾我聽。我都唔知。英女王都生幾個仔啦，係嘛？有敗家仔，有食白粉。徑咧，因為我做過漁船。係。佢徑咧應該唔生花嘅。係咯係咯，第一次見。係。肥料太好啊！呢度以前。哦。嗰啲嘢倒垃圾㗎嘛呢度。哦。唉，硬把垃圾。所以就係引雀仔加肥料。風梅又得，蟲梅又得。風咪吹咗去咯啲花粉。佢唔醜得。幾靚其實。好啊，再行啦。肚餓之後喺間餐廳度排咗一陣隊，見到隔離好似蕉咁嘅植物，有冇人知叫咩名呢？環境都係日式簡約風。係有啲咩味咧？嗰種係有啲似越南嘅味道啊！唔知點解。佢落咗啲咩啊？學紅啊，係咪咁？馬灣村落1500幾人，2000人，我黐戀咁貴嘅，平㗎，538萬，520萬都唔係算好貴。哇，好靚啊啲落葉！原來呢度行下行下會去到配水庫㗎，我仲見到有人跑步添。好正啊！呢條路去邊㗎？要欣賞下我啲手指，哇，好靚啊，不得了啊！欣賞下先，哇，配埋啲花，幾靚。應該第2個站落車係。終點係呢個係嘛？哇！依有啲建築好多靚嘅壁畫啊！呢個牌匾究竟有咩意義呢？阿東，你坐喺呢個劇度啊？係咪嗰啲太陽能電板啊？